大家好。嗱，我係同我啲朋友咧換咗幾棵煙味。嗱，而家暫時用個桶裝住咧，就有3棵嘅，呢度有3棵，到時又再分。但係佢呢個紫色嘅煙味咧，謝謝地揭開佢先。謝謝嗱，都好靚嘅呢個，裏邊咁樣黃色嘅其實係嘛？咁咧就啲葉就同嗰啲白色嘅煙味又唔同咯喎，係咪？呢啲好似闊啲咁樣係嘛？呢啲但係都係叫煙味佢。聽啲朋友講係嘛嗱，幾好靚嘅。因為而家謝謝，因為佢掘咗翻嚟咧，可能暫時我都未食，而家就咁加住啲水嘅，到時可能要種落地。嗱，喺度仲有個花冧係嘛嗱，仲有花冧啊，到時開好咧影俾大家。